喺呢個快速變化嘅世界，我哋嘅說話究竟有幾重要？你曾經向神作出嘅承諾，又代表住啲咩？呢個問題可能比你想象中更深遠，影響住你同神之間嘅關係。聖經民數記第30章第2節清楚咁教導我哋，人若向耶和華許願，就要謹守。呢句金句唔單止係一條戒律，佢提醒我哋言語嘅神聖同分量，亦係我哋信仰嘅基石。我哋嘅口中所出嘅，應當帶着敬畏與真誠。喺神面前，我哋嘅每一句真心話，每一個承諾，都係我哋與他恩典相連嘅紐帶。當我哋用誠實同愛去回應他嘅呼召，上帝嘅豐盛同祝福就會降臨。讓誠實嘅言語成為你通往豐盛生命嘅橋樑，體驗他無盡嘅愛、平安同埋祝福。因為信實嘅神，亦盼望我哋以信實回應他，建立一個堅固而美麗嘅關係。你準備好將你嘅說話奉獻俾神未？